今日咧，我整個又簡單又快脆，而係個個都識整嘅嘢。點解我會整咧？即係我話整嘅咧，我覺得好好食。但係整個就係同人哋咧就唔同嘅。咁我又唔落牛油嘅，又唔落芝士嘅，因為我哋屋企都唔中意食嘅。咁咧又冇咁肥喎，又即係而家啲後生咧又話牛油啊、芝士啊肥啊要健康啊，咁我都唔落嘅。咁啊整出嚟啲雞蛋咧又滑又好食。咁你哋試下好唔好食？就話俾婆婆聽啦嚇。婆婆而家咧就2隻雞蛋打落去啊。咁咧我哋咧落少量嘅鹽，好少嘅啫，擺落個雞蛋度，少量嘅鹽，因為多就鹹啦嘛。咁啊落少量鹽啦嚇，咁啊鹽花咁樣啦。跟住咧就2塊麵包，呢個就係三文治啦。咁人哋話我哋個個都識整啦，使鬼你整咩？係咪？咁啊，但係咧你哋試下。呢個係唔同嘅。嗱，我哋雞蛋咧我唔發嘅嚇。咁我哋而家煮啦，燒紅個鑊先嚇。咁唔使一定要大火嘅，中火都可以嘅啊。咁我哋落油啦。咁啊，1湯匙半啦。嗱，我燒紅個鑊，啲油咧熱咧，我哋落蛋啦。咁我將個蛋倒落去，咁啊將一個鑊鏟咧咁樣兜，咁樣係咁攪佢。嗱，我哋落1湯匙半油啊，嗰個蛋都有啲黐啊，蛋係好食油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啲蛋咧已經係熟咗幾成，差唔多8成噶啦，咁啊 OK 啦，我哋唔好再煎佢啦，咁啊將佢拎上嚟啦。嗱，我哋睇到咁樣可以睇到咧，影出嚟咧個蛋咧係非常之滑同埋好香嘅。中意落啲火腿又得，落啲番茄又得。你咪覺得好靚咧個蛋咧，好滑啊！咁如果你哋試下係咪特別好食啲咧？我咧就中意咁樣整食，你哋試下。